我哋俾啲温柔啲嘅大家睇下，當然去沸騰㗎，但係就温柔可愛啲嘅好嘛？我哋咧今日咧好開心咧，邀請到我哋咧上北區保活會培靈小學嘅一班可愛嘅小朋友表演佢哋今日嘅中國舞。嗱佢哋啱啱咧係一個我頭先唔記得問阿老師添，佢哋喺邊度攞到啱啱攞到冠軍啊？哦，香港校際嘅咩話？校際舞蹈節嘅優等獎嘅第一名係咪啊？俾掌聲佢哋。好啦，期待欣賞你哋嘅表演喎，小朋友加油啊！佢哋今日嘅主題都係以舞獅啊，不過阿老師咧就好嚴格嘅，每一個步咧佢都要好高要求嘅。咁老師等你報司令啦，我哋俾掌聲你。係咪好可愛嘅一班小朋友啊？未完啊，老師話。切，好可愛啊！
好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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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嘢！佢哋咧一個咁嘅中，因為一個中國跳舞咧，都好有舞獅元素喎。